數數手指，我上次喺大馬開唱會已經好似係10年前嘅事啦，撞鬼啊！即係人生有幾多個10年啦？下一個10年我都62歲啦。咦，你哋可能有啲都80幾歲喎，到時唔好笑得咁大聲喎，你檢討下自己嘅年紀先。唔緊要，我哋一齊成長，好嘛？一齊去見證即係生命嗰個美好，一齊見證 Sammy keep 得幾好啊，係咪？啊，當然係唔知求啊，咁都真係 keep 得幾好嘅，我都講。你哋年紀都差唔多，因為我顧念你嗰個年紀大啦，咪話你啊，我都年紀大，我少少白雪公主裝，靚唔靚啊？我試嗰陣都覺得自己好靚啊，我一對嘴都噴出嚟啊！你哋嗌下啦，咁耐冇見，有咩説話想同我講啊？除咗你好靚啊，你唱歌好好聽啊，你 keep 得好好啊，因為呢啲事實唔使講咁多次㗎啦。事實嘅嘢擺在眼前，真係數數手指，原來我都做咗阿媽好多年喎，真係演戲其實好多年前演緊阿媽㗎，我又唔好介意我真人 keep 得咁好，冇所謂啫。演戲啫嘛，你哋見到我真人成日都話：哇，你咁後生呢個嘢，咁我就好開心啦。安仔冇嚟啊，佢今晚喺香港有嘢做。有 show 做啊！你都係咪令佢高興啊？我都好開心，安仔加油啊！我又喺度加油，你唔得閒啊！見到我啲衫，今晚都冇得太過暴露啊，因為都要遵守呢個地方，就話唔可以太暴露，唔得太露胸，唔得太露地，所以就冚一冚。好。好靚啊！我都話事實嘅，唔使一講再講，不過你再講我都係好開心嘅。好唔好 feel 啊？正唔正啊？買唔聽晚飛啊？買唔到啊！我幫你唔到喎，買唔到咯。今晚你都拍晒啲 video， 翻去慢慢留念啦。自己就好中意吉隆坡即係大馬呢個地方，因為我自己好中意熱帶嘅地方，因為我好怕凍。咁其實成日都有諗下，如果有機會有陣時過嚟住下2、3個月都幾開心，日日都咁熱，唔使諗襯衫，日日就背心唔使褲，背心唔使褲，好似好爽咁。幾熱我都唔怕，我係好仲係好怕凍，幾熱我都唔怕，同埋幾熱唔開冷氣我都係冇問題嘅。你睇下我幾能夠適應熱帶地方。咁睇下將來我有機會有陣時過嚟少住2、3個月都應該幾開心，去下啲嗰啲咩街市啊，食下啲街邊小食啊，真係好開心啊！諗起，咦，我聽晚就可以食榴蓮啦！有咩榴蓮好介紹啊？黑刺，仲有咩啊？係咪有個24咩啊？24D 啊？24A 啊？咩啊？影到啊咁黑，Are you sure啊？好，你翻去美圖秀秀啦。好啊，演唱會嚟到呢度都差唔多咯喎，都差唔多㗎啦。你嗰張飛係包2個零鐘㗎喎。開唔開心啊？大家都要慢慢接受我自己同我歌迷都慢慢成長到一個，其實都唔使 encore 咁多首啊！大家都要趕住翻屋企湊仔啊，翻屋企瞓啊，又攰啊，今日又做成日嘢啊，眼瞓啊，又個仔又等住你翻去，大家都去咗呢啲年紀啊，翻去有啲阿仔啊女啊等住你啊湊啊，咁所以我都唔阻大家啊！我幾為大家着想，大家又揸車長途跋涉係嘛？所以唔好搞到咁夜啦。你知我叫鄭秀文，但係我唔知你叫咩名，但係我感覺好似見翻啲老朋友嘅感覺，係老朋友啊，唔係朋友，已經係老朋友嘅感覺，係有一種好似又見翻大家好開心，好似有一種聯繫，有一種無形嘅聯繫。我做咩唔翻屋企？翻去湊
好多煙花未要湊整。嗱，我唱多一隻就即係要走，因為唔好令公司難做，所以好唔好？唱多一隻，我哋大家都翻屋企。呢隻係特別送俾你哋嘅，翻屋企湊水嗰啲就冇份啦，會走咗嗰啲。